早晨，呢套房係專替入戶嘅，呢個入戶花園咧係私家享用嘅，業主安排咗鞋櫃啦。呢度係東區置領天璽最新嘅一期，建築面積係138平方，精裝4房2衛嘅。呢度仲有櫃。哇！呢間屋業主花咗30個裝修嘅。裝修保養咧都好新，可以直接拎包入住，家私家電咧全部都齊全啦。好時尚嘅呢個風格。呢套房咧係南北對流嘅，朝南嘅陽台咧睇紫馬嶺公園，朝北嘅陽台咧係睇小區園林嘅。廚房方方正正夠細大啦，可以擺到個雙門嘅冰箱，廚櫃嗰啲廚房3件套全部都安排好晒啦。朝北嘅陽台，呢套房係中高樓層，所以景觀好開闊嘅，睇小區園林。朝南嘅陽台係一個大陽台，哇！對面紫馬嶺公園，遠處五桂山山景，成個遠遊城片區都睇到晒啦，好開闊啊！置領天璽咧只有2年幾嘅樓齡，係最新嘅一期哦。我哋而家係睇生活區，138平方，精裝4房2衛。第一間房，床衣櫃全部安排好晒啦。第二間房，兒童房，同樣安排好晒衣櫃床。第3間房係一個主人房，係一個套間，洗手間做好乾濕分離啦。哇！主人房就大啲，都係衣櫃床咩安排好晒啦。主人房都係朝南嘅，都係睇嗰個紫馬嶺公園五桂山山景。對面咧就置領天璽嘅碟墅，所以嗰個景觀係好開闊嘅。工位都做好乾濕分離啦。第4間房，書房。鍾意呢套房嘅朋友，歡迎評論區留言，多謝。